你有沙維，你有恩尼斯達，你有域陀華迪斯，仲有咁多嘅球員喺你身邊，你都會問自己我夠唔夠班呢？你喺曼城嘅時候係咩時候決定而家係時候要走？我從來都冇覺得自己準備好啦。我問阿 Pep 佢點解唔打俾我？咁我應該點做？佢話如果你唔去阿仙奴，好似冇咁講，你就一定要走。而家球員都想啲阿仙奴啊，佢哋寧願去阿仙奴都唔去其他地方。呢個都係一種好勁嘅影響力。你點樣去管理大家對你哋嘅期望？我哋之所以有咁高期望咧，都係因為3次嘅第二，而家只剩翻個目標就係要贏。大家點啊？呢度真係好正，真係壯觀。今日下晝我嚟到咗阿森納訓練基地，我嚟呢度咧只有一個目的啊，咁就係同米克爾·阿爾特塔咧傾下佢人生同埋職業生涯，同埋阿森納本賽季嘅備戰情況。邁克爾，好高興見到你，你好嘛？咁多謝你抽出時間，我好好，你好嘛？睇落唔錯啦，一切都好好，你仲好晒麼？非常好，生活待你好麼？歡迎。呢度真係個好地方，唔係咩？係啊，中意呢個口音。你已經好耐冇聽到呢種口音啦，你完全可以理解。係啊，我就係咁理解英語嘅，所以你想象一下啦。邁克爾，首先非常感謝你抽出時間嚟探望我哋，我哋知道你非常非常忙。首先你好麼？非常之好，唔該晒，能夠同你哋喺一齊，好高興見到你。如果可以嘅話呢，我想帶你哋翻去最初好嘅，男孩時期嘅生活，童年時期嗰個生活係點樣嘅？20世紀80年代末、90年代初嘅西班牙北部。我於1982年出生於西班牙北部嘅聖塞巴斯蒂安。咁首先呢，呢個就係一項幾咁精彩嘅運動啦。確切地，令人驚嘆嘅城市，令人驚嘆嘅環境，非常濃厚嘅文化，悠久嘅歷史，同埋家人嘅陪伴。我非常幸運能夠接受良好嘅教育，我父母同我妹妹關係非常之親密。周圍呢有好多嚟自聖塞巴斯蒂安同埋潘普洛納嘅親戚，回憶裏嗰啲快樂活潑嘅男孩們總係離唔開泡。朋友好多，快樂好多，運動好多，而且接受咗非常之好嘅教育。呢度都係一個好勁嘅足球地區，真係難以置信，全部都係關於足球啦。你知啦，成個城市沙灘周圍都有人踢波，細路仔都係。講到個熱情，如果你睇下咩可以代表聖塞巴斯蒂安嘅運動呢，肯定就係足球。咁你同足球佢早就有淵源啦 ，Michael。我記得你15歲就去咗巴塞隆納青訓學院，你係咪對周圍環境覺得好震撼？定係你本身就係嗰啲會捲起袖子準備迎接挑戰嘅細路？定係兩樣都有嘅？我比較似後者。我好彩，因為一開始就識到佢好好嘅人 Perina 嗰個喺利物浦踢過波，咁就係我最好嘅拍檔兄弟。我仲有 Andres Iniesta、Victor Valdez， 大家都係差唔多位置一齊喺度。其實呢，我哋都有好多時候會覺得好孤單。你喺家人嘅身邊，佢其他人，所以你唯有靠佢哋。而且我哋大部分人都係同一個處境，所以大家要互相支持好多。我哋明白到大家會一齊度過好多時間。你睇下，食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連瞓覺都一齊，成日24小時都冇埋一齊。咁樣真係會建立一種超越隊友嘅感情。而家都仲係朋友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。因為你冇乜細個嘅時候就離開咗佢哋嘅重要嘅嘢，嗰陣時真係好重要啦。因為到最尾你就係完成咗你童年，開始踏入青少年階段，未成為大人之前呢，我哋喺嗰度接受嘅教育真係好重要。你睇下嗰陣時 Michael， 你嗰陣時有冇發覺或者欣賞到佢身邊圍繞住咁多啲乜嘢人？我去到嗰度，梗係啦，我係 San Sebastian 出身。喺嗰個環境入邊，你會好有競爭性。你俾人擺咗去嗰度啦，隔離就有 Xavi、有 Iniesta、有 Victor Valdez， 周圍都係冇乜嘢嘅球員啊。你會問自己我夠唔夠好呢？你心入邊有好多問號啦，仲有啲唔安全感。但係同時，正正就係呢啲冇推動你每日都想進步，令你明白要同呢班人競爭，你要達到咩標準。我真係好享受嗰段時間，所以其實我會冇問，因為我啱啱做咗個功課。睇翻你嘅職業生涯，你都代表過西班牙 U16、U17、
U18、U21，啱唔啱？我覺得你有冇似打網球嘅 Andy Murray 係咪？安迪穆雷係最偉大嘅網球運動員，但係對佢不幸嘅係，佢同費德勒、納達爾同德約科維奇同場競技。你喺足球方面像咁，一切都係取決於時機。發生咗兩件事，其中之一咧，顯然係我哋擁有史上最優秀嘅一代中場球員啦。可能仲有其他好多優點，哈維、阿隆索、布斯克茨、哈維、伊涅斯塔、席爾亞。然後當我終於有機會去嘅時候，我卻受傷啦。路西爾，我原本打算下個禮拜隨國家隊出征，就係咁樣。事情本不該如此。我仲有其他好正嘅經歷，但係咁絕對係我好想參與嘅事情。係翻到咧2009年5月嘅嗰次受傷嘅，嗰係你第一次受傷。你認為你喺精神上係咪真正經受過考驗過你嘅意志力？翻嚟後咧睇到呢一切，確實令人沮喪嘅。但你必須要有每日翻到體育館嘅鬥志，唔容易啦。就我嘅職業生涯嚟講，係嘅。咁問題就係我出生嘅時候就患有嚴重嘅心臟疾病。當時大家都認為我根本冇機會可以喺最高水平做運動。係咪心臟有個窿？唔係，係心臟入邊有兩條主要嘅體板唔運作，所以要做開心手術。呢個問題困擾咗好多年，最後可以解決，都係因為我父母好堅持，佢哋帶我去世界各地揾方法，俾我有最好嘅機會。因為佢哋知道我好難待咗一邊做拼圖同埋睇書，嗰件事根本唔可能發生。一切都從嗰度開始，然後係嘅，我經歷咗呢一切。喺我嘅職業生涯早期發生咗好多嘢，但係嗰樣嘢俾我真正有咗呢種感覺，我仲能夠再次踢足球咩？因為唔單止係前交叉離帶受損，而係膝頭裏邊嘅3個主要結構都出咗問題。我做咗3次手術，膝頭仲有嚴重感染。但係可能就係嗰段時間我學到最多嘅。咁我哋職業生涯入邊所有嘢都係由嗰度開始，之後就有啲一日想做教練或者領隊嘅念頭。好啦，我諗我哋講到嗰部分之前，再帶你翻去之前嘅事，因為我對嗰啲真係好有興趣。首先係咩原因令你去攞巴黎嘅？我嗰陣喺巴塞隆拿，去巴塞隆拿之前，馬德里體育會都想簽我。而個領隊啦，我要同你講啦，就係 Luis Fernandes，一個好出名嘅球員。之後我就去咗巴塞隆拿嚟 B 隊踢波，跟住有一日12月嘅時候咧，佢突然打電話俾我，話自己係巴黎聖日耳門嘅領隊，佢話想我過去加盟佢嘢。我簡直唔敢相信，你明唔明？佢話唔係，我好順利，我知你仲好後生，我覺得你會好順利咁融入呢隊波，你信我啦，我包你會有得落場踢波。所以我由踢法語啦，基本上去到下個禮拜3就喺黃子公園球場出場，同朗拿、甸路、安力卡、普捷天奴、海恩察，全部都係勁人一齊踢波，真係一個好難忘嘅經歷，真係難以置信。我真係未準備好，信我啦。咁你點樣適應佢呢？因為咁樣對你嚟講應該都幾大衝擊，你自己都話你未準備好，咁你做咗啲咩改變呢？係 Luis 做嘅，係領隊做嘅。我覺得有一刻我意識到領隊嘅力量，同埋有人真係相信你能力嗰種感覺有幾重要。因為我自己咁呢樣嘢，我未準備好，身體未準備好，心理上競爭力方面都未有足夠經驗去應付。我要學好多嘢啦，但係佢真係好有信心，咁信到令我都信自己得。一次會面呢，佢就俾我進步咗10倍，就係咁樣，唔係一啲訓練中，而係喺一次會議上面佢俾我咁做嘅。第二日佢就俾我手法同埋所有呢啲球員一齊上場，呢啲都係事實。佢有能力將呢種嘅信念咧傳遞俾人哋，當然都傳遞俾咗我。嗰刻咧，佢改變咗我作為一名足球運動員嘅人生。嗰日咧，我冇踢過足球啦，成為咗職業球員啦，係真係好勁，絕對係好勁。你講到身體同心理上都要成長，我帶你講下你下一間球會啦。技術上可能未必好似你慣咗嘅西班牙聯賽或者法國聯賽咁好，但我會話要喺格拉斯哥踢波，你身體同心理都要夠強。我哋巴黎好開心，咁嗰度踢咗1年半啦，本來都想繼續落去啦，但係球會發生咁嘅事，最後搞唔成。但係喺嗰段歐聯期間，我哋去咗格拉斯哥對住流浪者隊，我真係唔敢相信自己見到同經歷嘅嘢。2個禮拜之後咧，佢哋嘅聖塞巴斯蒂安咧開始同我經理人我老豆咧，最後都同我傾，我就話
聽住啦，我想去體驗唔同嘅經歷。有一次我感受到個領隊咧，今次仲有體育總監咧，真係好有誠意。所以話，如果我想成為其中一個最頂尖嘅中場，我就要學識適應唔同嘅環境同情況。而家再睇50次咧，我都會做同一個決定。點解咧？我哋嗰2年留喺度就係為咗感受當地嘅文化、足球嘅熱情。嗰個城市真係好正。我可以喺唔同文化、唔同宗教之下，繼續發揮我對足球嘅熱誠。去到佢嘅程度咧，佢經歷真係俾咗我好多價值同學習，對我之後嘅事業好有幫助。真係聽到你咁講，真係好開心啦！我都要承認啊，真係好勁啊！跟住當然有愛華頓同阿仙奴，真係一段精彩嘅球員生涯。你覺得 Michael 英國足球有咩地方係你最享受啊？大概係佢首先當然係傳媒同埋佢哋對足球嘅熱情，佢哋對足球嘅理解方式完全同我細個成長嘅時學到嘅唔同，真係好唔同。但我都遇到嘅教練，佢哋相信我，亦都相信團隊之間嘅凝聚力。要明白唔同嘅特質可以令一個人同一隊波發光發亮。我唔知喎，我真係好享受同一啲嘅連結，例如同呢個國家文化同佢哋嘅價值觀。我一直都話喺一個地方踢波會好過呢度，好神奇啊！因為有一樣嘢好明顯嘅表現出嚟嘅嘢，你成個球員生涯咧都效力過好多大球會，而佢哋有一個共通點，就係有好誇張嘅支持咧同球迷基礎。我真係好幸運可以親身體驗到呢啲，因為如果你問一個球員咩係最好嘅時刻，可能係捧起獎杯，但其實喺球場上感受到同人哋連結嘅力量，令佢哋開心。我覺得佢哋可以比得上呢樣嘢，而一齊贏波當然係入邊最好嘅部分。但係我一路都有呢種感覺，喺呢個國家同我效力過嘅球會，我都覺得比呢啲更好。之後我去咗阿森納咧，感覺就好似翻到咗巴塞羅那嘅老路。係啦，呢家足球俱樂部嘅理念、傳統同埋歷史，或許仲有某種典範。佢身份認同比任何其他俱樂部都更符合我嘅優點同埋缺點。呢個的確係個非常之明智嘅決定。係啊，的確係咁。我哋將翻到，我諗應該係2016年，你嘅球員生涯結束咗，你係幾時知道嘅？你係幾時意識到嘅？好嘛？足球生涯、球員生涯結束咗咩？呢個係你某日早上突然間做出嘅決定，定係你之前一直喺度考慮呢樣嘢，定係你醒翻之後發現自己個腿唔見咗？所以當我膝頭蓋受傷嘅時候，同埋喺第3次受傷、第3次手術之後，抱歉，我唔知自己係咪仲能夠重返賽場。我需要做一啲同足球有關嘅事情。係嘅，我一路覺得，因為我嘅經歷同埋我所經歷嘅一啲掙扎同埋不安全感，作為一個足球員，我可以點樣幫到其他球員啦？點樣令自己對場上比賽理解更深？點樣更好預測場上會發生咩事？提供更好解決方法，確保大家喺球場上玩得更開心。咁我哋講最適合實現呢啲目標嘅角色就係做教練。所以由嗰刻開始，我就開始考教練牌。當時我考咗1年或者2年咧，都冇考國家教練牌啦。我有一個以前喺巴塞隆拿同 Pep 一齊做嘅人，我同佢關係好好。咁做球員嗰陣仲喺我屋企住咗1年。嗰陣時 Pep 問我佢可能會喺英國，你會唔會一齊睇？嗰陣我30歲，佢話我仲係阿仙奴隊長。我同 Pep 講我未準備好去做呢件事，但係等我退役之後，我真係好想做呢件事。喺過多3-4年之後咧，佢嗰個時候咧，嗰人時機啱晒，咁所以我就喺準備退役嗰陣收到個電話，我同老婆同小朋友承諾過，不如我哋去洛杉磯啦。你已經做得好好，你為咗我事業咩都放低晒。佢睇住我咧，就問到真係啊，去嗰度上車去曼徹斯特。佢知道咧，佢哋亦都有能力說服你，俾你產生呢種感覺，俾你信任我。我從未指導過任何人加入佢嘅教練團隊，確實係咁啦，一段不可思議嘅旅程。一切你入嚟之後咧，一切都係從你開始嘅。你睇，你收到咗瓜迪奧拉嘅邀請去曼城，即係講句老實說咧，你唔係由嗰度開始，唔係由嗰度開始，亦都唔係由嗰度開始，你係直接嘅最高位開始，真係最高位。我估你一入到去，
即刻會唔會俾身邊啲咁勁嘅人嚇親呢？會唔會覺得好大壓力，甚至乎有啲不知所措呢？我真係非常非常幸運，因為佢哋真係好熱情嘅歡迎我。之後我覺得重點就係團隊，我哋組成一個團隊，加埋由 Pep 帶領嘅教練團，真係難以置信。我真係玩得好開心。我成日等到週末，想講晒啲準備好嘅邀請，同埋最後真係發生佢哋所有嘢嗰種感覺，就係佢所以成件事就好似一場夢。因為佢話過，佢有個夢想就係想喺英超做到咁嘅巴塞隆拿做過嘅，而且好明顯你喺度有咁多經驗，我需要你嘅意見，我需要你幫手。所以無論咩都好啦，1%、2%、5%定0.2%咧，其實都冇所謂。我喺度就係想幫佢實現呢個夢想。咁你睇下啦，呢個就係活生生嘅證明，所有偉大教練、所有領隊都需要幫手，係咪先？絕對需要幫手。你喺曼城嘅時候係咩時候決定而家係時候要走？嗰一刻幾時嚟到？咁老實講，我從來都冇覺得自己準備好，我只係不斷準備自己，一如以往咁專注喺自己份工上邊。我幾乎有啲着迷嘅，亦都好有熱誠。我將所有時間都投放落去。我一個人喺度，屋企人仲住咗洛杉磯。你睇下，連埋 Pesky 基本上係24小時都喺度。好啦，我可以點幫手？去到第二季呢，阿仙奴已經離開咗，阿仙奴球會就揾我。佢哋揾咗好多候選人啦，同開咗好多會啦。我就同 Pep 講啊，喂，佢哋揾我，但我哋都未做過，依家先係第2年同你一齊。咁我應該點做？佢話如果你唔去阿仙奴，我就踢你一腳。你一定要去，因為你已經準備好。我話真係咩？佢話你一定要去。但係最後件事一發生，我哋又一齊做咗3年左右。其實仲有其他嘢，4年咁耐，但係一直都係咁，一直都好保護我。但係話我需要自己飛，你知啦。我細個嗰陣都要自己作決定，即係帶 B 隊之後去巴塞隆拿先有咁多成就。佢總係俾嗰種信心同埋信任我，就好似所有教練咁樣，就好似我剛入隊嘅時候作為球員所講嘅咁樣咧，我會一直關注住你，你必須去完成呢樣嘢啊，你必須咁樣做。佢知道我對俱樂部嘅感情係嘅，課程。當時咧正值賽季中期，呢個並唔係一個容易嘅決定，因為我當時好有責任感，而且同佢成個教練團隊同埋我哋一齊做緊嘅所有嘢都好有感情，真係好享受。而且咧嗰陣都係我第一份大工啦，之前連 U16都未試過做主教練，要去阿仙奴足球會，面對咁多社會上面內部啊球隊方面嘅問題，仲要試下改變成個球會咧，你知啦，冇咩時間，因為已經係12月，咁你會點做啊？最後我覺得阿里就好似咩都一樣行啦，你要行出去，你要信自己，揾咗好好嘅人圍住自己，然之後就要開始做嘅。好奇怪。因為我而家望住呢隊阿仙奴，覺得佢哋同10年前嗰隊阿仙奴已經完全唔同晒，簡直係判若兩隊。其中一個最大嘅改變就係你真係去到球場嘅時候，而家球場入邊嘅氣氛，我覺得已經同以前完全唔同。佢要改變呢樣嘢有幾難？改變一樣嘢就改變球會入邊嘅人嘅個心態係一回事，但你又點樣改變佢波嗰啲人嘅心態呢？其實我越分析得多啦，好彩我哋太多時間再分析落去。因為如果我再多分析下，我可能就會覺得而家唔係我離開嘅合適時機。但係呢個並非改變比賽風格，亦都唔係改變球隊陣容，更唔係改變或者修改一啲事情嘅。當時嘅情況非常之艱難，需要對一家足球俱樂部進行徹底嘅改造。第一個因素咧就係足球俱樂部嘅內部文化，我哋必須從內部改變俱樂部。所以首先要由內部開始，所以無論你係廚房嘅，係負責裝備嘅，係按摩師定係主力球員，所有同比賽日有關令一切成事嘅人都要形容睇到呢個環境嘅感覺。之後就係周邊環境，包括我哋嘅球迷啦，佢哋點睇呢間球會，點樣講呢間球會，佢哋對球會有咩野心同期望，成個環境都要徹底改變。而我哋就由內部開始做起。所以首先你要開始感受到，然之後你真係感受到同相信嘅之後，你先可以開始傳遞呢種感覺，並且實行好多新嘅理念、規範、流程去提升球會。絕對係，正如我所講咧，呢個改變真係非常之咁精彩。但係隨住呢個改變同埋進步咧，有時都會帶嚟對成功唔太現實嘅過高期望。你究竟點樣去有效管理大家嘅期望？
好自然咁樣。我覺得其實係我哋自己建立咗呢啲期望。我覺得由我哋以前嘅狀況到而家建立咗咁多嘢，呢個就係目標，呢個就係成個計劃。當我提出呢個計劃同埋我哋想做啲咩，每一個階段都好清楚。我哋要喺頂級層面持續贏到重要嘅獎杯。而當時只有2隊波做到啦，就係曼城同利物浦，其他球隊都仲爭好遠啦。佢哋喺嗰啲階段嘅時候都係咁，之後又退翻落去。但係而家我哋想要嘅就係呢樣嘢。但係連續3次嘅第2咧，剩翻一樣嘢可以做咧，就係要贏。呢個就係大家咁期望，我哋要帶住熱情去追求啦，要有種飢餓感，因為我哋未睇到，我哋真係好想要。最緊要係明白我哋點解要咁做，同埋點樣先可以令我哋成功嘅機會最大。實際上，我哋要盡全力去實現佢。呢個就係足球。課程，我認為而家嘅情況可能比以往任何時候都更難，甚至更難。因為我認為而家有更多球隊有能力擊敗彼此。但我認為你嘅呢次招聘為你創造咗一個絕佳嘅機會。而家恕我直言啦，包括我在內嘅所有人都喺度談論利物浦嘅引援工作，但我認為你哋今夏嘅引援工作非常出色。你對佢滿意咩？我哋非常之幸運，球員們而家都想嚟阿森納，佢哋寧願去其他地方睇呢個阿森納嘅比賽，而且我哋已經建立起一股不可思議嘅力量，我哋將全力以赴爭取最好嘅結果。阿里，舊年我哋傾到咗英超聯賽呢，我哋已經喺度待咗3年，積分亦都係達到咗通常嘅水平。你哋係英超冠軍，但係你哋嘅水平係達到咗前所未有高度，呢太正。喺歐聯我唔知啦，如果我哋去到歐聯4強啦，如果我哋有加比爾、有卡、有加比治西斯，仲有布卡約、沙卡，佢哋都係最佳狀態嘅傷病，再加埋其他球員，可能我哋就贏到啦。但係而家所有嘢都要順你意，因為個水平真係好高。講到聯賽，你睇已經好接近，所以其實只係爭啲細微嘅要揾出嚟。而家越嚟越難，其他隊都不斷進步。你會喺邊度揾呢啲細微嘅？到處都會。其中一樣咧就係招攬新球員。我哋上年係其中一隊人腳最少嘅，所以我哋已經做咗呢樣嘢。所以而家我哋要管理同發揮我哋有啲優點，並且用得啱。講到防守階段嘅穩定性，可能我哋已經係聯賽3年嘅最好嘅球隊。進攻方面都一樣，因為我哋有資源，對頂級球隊嘅戰績都唔錯。但係阿里，其實我哋每個地方都有進步空間，我見到有提升嘅空間。今日我哋有嘅課程啦，係想大家一齊令大家步伐一致噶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要去啲方向。呢3個方面就係我哋要專注嘅重點。你睇真係一隊勁到不得了嘅團隊一齊去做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仲有2條問題想問，可以嗎？我成日問嗰啲我曾經共事過嘅優秀教練啦，同埋好似弗格森爵士咁嘅人一個問題。我唔會話佢哋後悔啦，但係佢哋話佢有一件事呢，喺佢哋執教生涯嘅後期回首往事，或許會帶住一絲傷感。咁就係佢哋失去咗同家人相處嘅時光。係啊，顯然呢，對於像你咁樣身居要職嘅人，好似你咁嘅醫生嚟講呢，情況就係咁。家庭無疑係你人生入邊最重要嘅嘢，你點樣去平衡呢？其實咁樣睇得平衡，就係佢哋，我覺得最緊要係將2樣嘢聯繫埋一齊。你明唔明？要互相連結，令佢哋覺得自己係我每日做緊嘅事嘅一部分，但係同時我都要感受到，就算我唔喺度發生緊嘅事，我都係其中一份子。然後要營造一個環境，令佢哋真係想我好啦，大家都會為我打氣，亦都好投入。但係當我返到屋企啦，無論我贏同定輸啦，我都係同一個爸爸，屋企嘅氣氛都係一樣。呢樣嘢對我太太同埋我屋企周圍嘅人嚟講都好好。養大嘅小朋友呢，我哋要保護佢哋嘅成長環境。我覺得我對佢哋嘅快樂、教育同埋明白價值觀都好有責任。佢哋要見到嘅係爸爸已經盡咗最大努力，而佢哋都知道呢樣嘢。我每日都花晒所有時間去令呢間球會佢球員進步，同時享受我哋熱情。我都係靠呢樣嘢揾食，但係唔可以因為佢走咗佢嘅快樂啦，特別係要同佢哋一齊分享嘅時刻，尤其係佢開心嘅時候。因為雖然我哋做嘅嘢未必有咩意義，家庭先係最重要嘅團隊，唔係咩？我冇疑問。最後一個問題，毫不掩飾地返到格拉斯哥。我想帶你返到2003年，我當時同前流浪者隊球員哥夫阿爾伯茨
哥勒姆、格倫特一齊坐喺主體台上，你係咪意識到呢項處罰對佢哋嘅重要性？阿里，阿里我唔係，嗰陣係直覺，可能就係未準備好，佢哋個個場合噃，我就係中意依家呢一代，你將佢哋擺入去。Max Doman 15歲，佢踢波完全唔驚，充滿熱情，係我人生同事業其中一個最精彩嘅時刻，最開心嘅一日，絕對係能夠令成個球場震撼。佢對住我哋最大對手贏聯賽冠軍，最後一日最後一秒靠得失球差射入12碼，真係一個咁嘅日子咯。我可以同你講話700個老 Rangers 球員，你入波嗰陣都跳起咗歡呼咧。聽住，多謝你再次接受訪問，抽時間佢同我哋傾偈，我只可以祝你今季一切順利，事事如意。真係好多謝你，好開心見到你，非常之感謝。